各位街坊，而家啲商家為咗賺到盡，真係無所不用其極，各種掩眼法、心理戰術層出不窮。如果行超市嗰陣稍一不慎，分分鐘就會跌入佢哋精心設計嘅陷阱，唔單止跌錢做咗水魚，買返嚟嘅嘢隨時貨不對版，最慘係啲食物分分鐘有問題，食壞人就真係得不償失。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一下超市裏面最常見嘅5種隱藏陷阱，大家記住要睇真啲，唔好亂買。陷阱1：切件果盤，毒素大擴散。下晝去接孫仔放學，見到超市啲西瓜、蜜瓜切好晒做特價，20元2大盒。好多靚太心諗，哎呀，批走少少爛嗰忽，剩低咪一樣咁甜咯。其實大錯特錯呀！醫生早就講過啦，生果一發咗毛，嗰啲肉眼睇唔見嘅霉菌毒素，即係話嗰啲好毒嘅微細霉菌，就好似一滴墨水滴落杯水度咁，早就已經滲透晒落成個生果。啲汁入面煮到幾滾都煮唔死掉。有啲無良超市好多時就係切走啲爛肉，做成果盤嚟掩人耳目，食落肚輕微就屙嘔肚痛，嚴重起上嚟真係會傷肝係。老林支招，聽老林講，買生果寧願買完個細細地嘅自己切，都唔好貪方便買特價果盤。真係想食切件，去街市提啲肯喺你面前即場先切嘅檔口，親眼睇住佢切先最穩陣。陷阱2：急凍蝦仁，發水兼偷蓋，避開咗毒，生果都未算，最得人驚。你哋平時買嚟煮餸嗰啲急凍蝦仁，分分鐘仲陰毒呀！好多老友記中意買包特價急凍蝦仁，貪佢大隻又無殼。你去睇客冰格啲蝦仁，隻隻好似住咗件厚羽絨咁，冰層越厚，佢賺得越多。你買1斤蝦，解凍完隨時得返半斤，全部係水啊！一落鑊炒，吱一聲，成隻蝦縮到得返粒黃豆咁細，食落去好似食緊膠擦咁，一啲蝦味都冇喎。街坊呀，你唔係買緊水，你係買緊化學嘢。無良商家為咗呃稱，加咗超標嘅補水劑，即係一種會偷走你骨質嘅化學成分。呢啲化學嘢食落肚，會同我哋身體入面嘅鈣質打交。你日日食呢啲發水蝦，血液入面嘅磷太高，就會逼啲骨頭流失鈣質出嚟。你知啦，老人家本身骨頭已經脆，小朋友又要快高長大，日日食真係補身變傷身。老林支招，買海鮮識買一定買有殼嘅，寧願花多5分鐘自己剝蝦殼，千祈唔好買嗰啲注晒厚羽絨嘅發水蝦。如果真係貪方便，一定要買急凍蝦仁。老林今日就教你點樣用肉眼分真假。下次去超市攞起包蝦仁睇真啲。第一，睇顏色，如果你見到啲蝦仁晶瑩剔透，白淨到好似反光咁，仲要隻隻都脹卜卜，十居其九都係浸過藥水嘅化學蝦。真正無添加嘅蝦仁，顏色應該係自然嘅淡粉紅色，或者帶少少青灰色，肉質睇落係有紋理嘅。第二，睇形狀，正常嘅蝦仁煮熟咗係會自然捲埋間，嗰啲浸臭晒化學水嘅發水乾，蒸熟咗都係直瓜前沙，抹啲茶製人側角，或者只係微微彎少少。記住呢2點，就唔怕俾人當水魚咁呃啦。陷阱3：散裝丸類，一肚化學嘢。平時一家人打邊爐，或者想淥個麵俾孫仔食，你哋係咪好中意去超市冷藏區夾幾十蚊嗰啲散裝牛丸、墨魚丸呢？貪佢平平地，諗住啖啖肉好有益，快啲醒下啦！嗰啲邊度係肉呀？根本就係一吉充滿化學添加劑嘅實蔥鍋，裏面加咗大量澱粉、大豆蛋白同埋香精，仲隱藏住極高嘅鈉同飽和脂肪，即係話極之高嘅鹽分，同埋會塞住血管嘅壞脂肪。老人家食得多，血壓飆升，心血管邊度頂得順呀？仲有呀，超市個開放式雪櫃人來人往，啲細路仔行過用手指篤落去，又有人打蝦膠唔揞口，啲丸連包裝都冇，又冇寫幾時整，擺咗幾耐你都唔知，真係一肚細菌喎。買丸類一定要買有獨立包裝、大牌子嘅。老林知好多街坊見到背面密密麻麻嘅字就頭暈，其實唔難，
老林教你睇兩個重點就得。第一，睇下配料表排第一嗰個係乜嘢。政府規定配料表係按重量由多到少排落去嘅。如果你買包牛丸，排第一嗰個竟然係水或者木薯粉，牛肉排到第四、第五，咁你食緊嘅根本就係一罐麵粉。真正靚嘅丸，第一位一定要係肉類。第二，睇鈉含量。老友記，你知啦，我哋最怕就係血壓高，買丸一定要睇營養標籤上面個鈉字，即係話睇佢有幾鹹。如果每100克超過600毫克鈉呢，就已經屬於高鈉地雷。好多化學丸閒閒地都去到800甚至1000毫克啦。你呢個麵食幾粒，再飲埋啲湯，全日嘅鹽分就超晒標啦。下次買記得揀啲鈉含量低於600毫克嘅，咁啊食得放心又開心啦。陷阱4，買一送一，清死貨兼硬食，避開咗食落肚嘅陷阱。超市仲有2招對付你個荷包。第一招就係買一送一，見到黃色大牌寫住買一送一，好多人對眼即刻發光。其實呢啲通常係就快過期嘅鮮奶同麵包，你買返屋企根本食唔切，最後咪又係掉落垃圾桶。仲有啲贈品根本係雞肋，例如買洗頭水送護髮素，你都唔啱用，擺喺廁所霸住個位都冇喐過。最衰係有啲牌寫到好大，下邊細細隻字寫只限頭50名，到你排長龍俾錢先發現冇得送，後面咁多人望住，你又唔好意思話唔要，唯有硬食正價。聽老林講，見到買一送一，先問下自己到期日係幾時，我屋企係咪真係用得着2份？唔好冇啦啦幫超市清垃圾。陷阱5，先加後減，假特價真呃錢。最後一個陷阱就係大減價假象，你會見到個牌大大個交叉劃走原價 49.9， 寫住今日特價 29.9， 大家心照啦。其實有啲超市可能早幾日靜靜雞將件貨標高到 49.9， 今日再話減到 29.9 俾你。其實平時咪又係賣緊 29.9， 1毫子都冇平過，反而令你踩入咗佢哋嘅圈套，覺得好抵，買咗一堆根本用唔着嘅嘢，嘥錢又嘥位。見到大減價，停一停，諗一諗，問下自己平時究竟賣開幾多錢，唔好俾個黃色特價牌沖昏頭腦。總之，記住老林一句金句，買餸打眼識人，更加要打眼揀貨，精明消費先至係保命王道。健康無小事，病從口入，真係唔講得笑。各位老友記，如果你覺得老林今日講得有道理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經常去超市買餸嘅親朋戚友睇，等佢哋唔好再做水魚，想每星期都學到貼地又實用嘅養生秘訣。記得訂閱林氏有方，孭埋隔籬個鐘仔，老林同你拆解健康迷思。我哋下集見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